好嗱，第一件事咧，我哋睇 B B 仔咧，嗰個嘴唇如果係偏乾咧，就係證明佢身體入邊缺水。缺水嘅情況咧有兩個可能性，第一咧就有炎症，有炎症嘅小朋友咧呢度咧就會佢乾得嚟咧係缺水嘅。第二，伸條脷仔出嚟。係啦，嗱呢個脷仔咧望一望先啦，嗱佢呢個紅點咧，粉紅色嘅紅點中間咧有個 U 字呢啲咧，即係裏面有內熱嘅情況，屬於身體入邊有輕微嘅炎症。咁呢個炎症咧，因為佢咳嘅時間超過1個星期咧，就會不斷扯走好多水分。如果個水分補充得唔好，同埋炎症清唔到嘅話咧，佢呢個情況咧就會越嚟越差㗎啦。最近呢幾日咧多咗好多小朋友病過嚟睇醫生，頭先都等咗成2、3個鐘頭㗎啦，唔使驚。咁咧因為最近咧就政府已經公布咗咧有沙塵暴由北方吹到落嚟嘅，好多小朋友咧係唔適宜出邊運動嘅，因為超過10個指數嘅話咧，好多小朋友咧就會喉嚨會渴啦、咳啦，同埋咧個肺都會有唔舒服。咁所以咧盡量減少外出，就算外出咧都要戴翻口罩。嗱，呢啲小朋友咧因為未遇過呢種沙塵嘅一啲敏感啊過敏嘅情況下咧，佢咧就會入侵我哋嘅咽喉，咽喉咧就會被扁桃腺會發炎啦，就會喉嚨會咳啦，會唔舒服啦，會有痰等等嘅。咁咧遇到呢個情況咧，盡快睇醫生，食啲藥清一清，調理嘅身體咧，好快好快。